今個晏晝我一路喺度等我送上門，又係食外賣嘅一日。我一路都唔係好中意啲紙盒嘅包裝，我成日覺得佢會倒出嚟。今日叫咗一個198蚊嘅套餐，係有一個奶油蝦、一個粟米、一個粉，仲有一個撈生腸。我另外又叫咗個瀨尿蝦，因為好耐冇食啦。呢一份咧就98蚊，我覺得唔係特別新鮮，啲嚟好散啊，但係啲味真係夠。椒鹽粟米，好熱啊，辣手。呢個唔係好食，一般。呢個係招牌奶油蝦，聽講佢哋鋪頭所有嘅蝦係一定會爆膏嘅，如果爆唔到膏咧，係唔配做佢哋店嘅蝦嘅。膏先，誒，係真係有膏嘅，見唔見到啊？好似唔係好入味。佢鋪頭啲蝦咧，的而且確係個個都有膏，但係不嬲都唔係好大隻。之前食唔係好大隻，而家食都唔係好大隻，但係幾新鮮嘅。我舔咗啲汁去試下，舔完啲汁之後就好有味。我嘅至愛撈生腸，好中意佢上邊嗰層紅油，一睇落去就好有食慾。你聽唔聽到？好脆好爽啊，鹹鹹地辣辣地，好脆。大家都知啦，絲絲係醋情㗎嘛，一定要加啲醋嚟試下。加啲醋仲好食。呢個係蛋炒米粉，佢炒得好鬆啊，一條一條咁會攬埋一住。而且佢有一陣好濃嘅韭黃嘅味道，呢個非常之加分。佢哋嘅外賣咧送到過嚟仲係暖嘅，味道同我喺堂食係差唔多嘅，但係佢哋嘅包裝我真係非常之唔中意。個套餐咧198蚊，仲送2杯嘢飲，都還可以嘅。你先。